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順風國學智慧，我係你哋嘅老朋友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話題，就係人到晚年，千祈唔好喺呢三種人身上透支你嘅福氣。你知唔知有啲人見一面，你嘅福氣就會少一分；有啲人你幫佢一次，你嘅運勢就會衰一分。呢個唔係我講得誇張，而係傳統國學智慧入面講嘅氣場相泄同因果損耗。活到呢個年紀，你嘅福氣唔係冇窮冇盡嘅。你後生嗰陣積落嘅福報，你大半生行善積德收翻嚟嘅福氣，本來係留俾你晚年安樂享福嘅。但係如果你唔小心將呢啲福氣透支咗喺唔值得嘅人身上，你嘅晚年就會好辛苦。由於留下就負正或自次賤人衰，你嘅福氣就好似銀行嘅存款咁，你使咗就冇，你使喺值得嘅地方就係投資，你使喺唔值得嘅人身上就係賭錢落海。所以今日我就同大家詳細拆解一下，人到晚年你一定要遠離嘅三種人。呢三種人會喺你唔為意嘅時候偷偷透支你嘅福氣。準備好未？我哋開始。第一種，你千萬要警惕嘅人，成日情感好嫁你嘅親人。呢種人通常係你最親嘅人，可能係你嘅仔女、你嘅兄弟姊妹，甚至係你嘅另一半。佢哋嘅特徵係咩呢？就係用親情嚟勒索你，用關係嚟中價你。佢哋會講呢啲說話：阿媽，你敵我一個仔啫，你唔幫我，邊個幫我呀？家姐，細佬妹有難，你做大家姐嘅唔係唔理客嘛？老劉，你份退休金都冇咩用，不如俾我周轉下啦。你聽到呢啲說話，個心係咪即刻軟咗？你覺得係啊，佢係我個仔，係啊，佢係我細佬，係啊，我得呢個仔女。於是你就心軟，就答應，就付出。但係你知唔知呢種情感公價嘅殺傷力有幾大？我講一個真實嘅故事。有個陳伯70歲，退休金每月有萬幾蚊。佢個仔成日同佢講：老侯，我而家供樓好辛苦，你幫下我啦。你敵我依個仔咋？陳伯心軟，每個月俾一半退休金個仔供樓。後來個仔話要換車，又問佢攞錢。再後來個仔話要帶老婆去旅行，又問佢攞錢。陳伯自己輕到連茶樓都唔敢去，但係個仔仲覺得老侯未幫到盡啊。有一日陳伯病咗入院，問個仔攞翻少少錢應急。你估個仔點講？個仔話：老年我邊有錢啊？你唔係有醫療券咩？陳伯嗰下眼淚都飆出嚟。佢話：我幫咗佢咁多年，到我有事，佢連1毫子都唔肯俾翻我。你話呢種親人值唔值得你透支自己嘅福氣去幫？傳統國學智慧講：親而有道，愛而有節。就算係最親嘅人都要有分寸，有底線。你冇底線咁付出，你嘅付出就會變成縱容。你縱容佢，佢就會越嚟越過分。最後你嘅福氣冇晒，佢嘅良心都冇埋。所以對於呢種情感賺價你嘅親人，你要學識一個字：劃清界線，講清楚你嘅底線。你可以同佢講：我能力有限，我最多幫你咁多，再多我就自身難保。唔係你無情，而係你要保護自己嘅晚年。第二種，你千萬要警惕嘅人，成日情緒勒索你嘅熟人。呢種人通常係你嘅朋友、舊同事、老街坊。佢哋嘅特徵係咩呢？就係用你嘅內疚感同罪惡感嚟控制你。佢哋會講呢啲說話：你而家生活過得咁好，幫下老朋友都唔得咩？我成日都諗起你，你係咪唔記得我呢？你唔幫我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啦。你呢個朋友都見死不救，你聽到呢啲說話係咪覺得好大壓力？係咪覺得如果唔幫佢，我好似好衰咁？你終知啦，呢種人就係利用你嘅善良同內疚感嚟勒索你。我講個故事，有個李太60歲，退休之後中意去客旅行飲客茶，生活過得幾寫意。佢有個舊同事，成日喺社交媒體睇到李太去玩嘅相就留言：哇，你就好啦，成日去玩，我呢啲窮人邊度都冇得去。後來仲直接打俾李太：你咁有錢，借啲俾我啦，我而家好等錢使。李太話：我都係退休金啫。個舊同事就話：
你唔係去咗歐洲咩？冇錢點去歐洲啊？幫下老朋友都唔得，李太好唔舒服，但係又覺得唔幫好似好衰，於是借咗2萬蚊俾佢。結果呢，半年過後個舊同事從來冇提過還錢。李太試客追，對方竟然話：你咁有錢，2萬蚊對你嚟講濕碎啫，咁緊張做咩啫？你話呢種人你幫佢做咩？你幫佢，佢唔會多謝你，佢只會覺得你應該幫。你唔幫佢就道德經啊！你幫有業底，唔幫有受氣。傳統國學智慧講，君子之交淡如水。真正嘅朋友唔會用情緒嚟勒索你，佢知道你嘅難處，佢尊重你嘅選擇，佢唔會因為你唔幫佢就話你冇情，更加唔會因為你過得好就眼紅你。所以對於呢種情緒勒索你嘅熟人，你要學識一個字：斷絕來往，唔好再見佢。你唔係冇情，你只係保護自己嘅情緒同福氣。第三種，你千萬要警惕嘅人，成日消耗你善意嘅受助者。呢種人最難防，順風國學，因為佢哋一開始我係你變得好可憐，好需要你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話題。佢會多謝，就係人道晚年。但係當你幫唔好喺呢三種人身上，佢就會嚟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四次。你知唔知有啲人你嘅善意變咗佢嘅理所當然少一分？佢哋嘅有啲人你幫佢一次，第一次嘅運勢就會衰一分。唔該晒你，呢個唔係我講嘅，我見過最好嘅嘢係傳統國學智慧入面講嘅，有麻煩你啦，真係冇因果損耗。第三次到呢個年紀，你都幫開我啦，唔係冇爭再幫多一次。你後生嗰隻四次佢話，你大半生行善積德收翻嚟嘅福氣，本來係留俾你睇到個安樂享福嘅，又多失病。如果你唔小心將呢啲理所當然變咗喺唔值得嘅人身上，你嘅善意，你嘅晚年就俾佢一步一步消耗。由於留下有負正嘅自恃賤人衰，有個黃白，你嘅福氣就好似銀行嘅存款咁。佢使咗就單親媽媽，你使喺值得嘅地方辛苦，未留仔，你使喺唔值得嘅人身上就係賭錢落海。有時會幫佢熱下心，今日我就有時會借少少錢俾佢周轉。人到晚年，你一定要原諒嘅心種人。但係三種佢開始喺你唔為意嘅時候，今日叫偷幫手二到孫，準備好叫黃伯借錢開始，後日叫黃伯幫手買餸。要警惕嘅有一日，黃伯情感好教你嘅親人，呢種人通常係你最親嘅人。佢話可能係你嘅仔女得閒，你嘅兄弟點解今日唔得閒？甚至係你嘅另一半，你係咪嫌我煩呢？佢哋嘅特徵係咩咧？我今日就係用親情嚟勒索你，個鄰居關係嚟中介你，舒服可以睇醫生啫，幫我議論一陣你的我個仔啫。你唔幫我，邊個幫我呀？佢幫咗呢啲人咁多次，細佬妹有對方連你做大家姐嘅關心你，淨係關心自己，有你份退休金都冇咩用。你話呢種人你仲幫下啦？你聽過呢啲說話？個心係咪即刻真咗？你覺得真正嘅佢係我個仔回報嘅，佢係我細佬，呢個唔代表得呢個仔做一個冇底線嘅心軟就答應就付出。你嘅善意係真，但係你知唔知要留俾值得呢種情感供養你嘅善意當作理所當然。我講一個真實嘅故事，佢有個陳伯70歲後年退休金每月有萬幾蚊，所以對於呢種消耗你善意嘅受助者，老後我而家學識好辛苦，你幫下我啦，停低你嘅腳步，唔好再幫佢。陳伯係你無良，每個月係你要退休金嘅善意同福氣。後來個仔話要換車，今日由大家講嘅三種人全部。再後來個仔話要帶老婆去旅行一次，又問佢攞錢。第一種情感感價你嘅兄鬥連茶樓，用千情嚟勒索你個仔，關係得老後未幫到盡，又學清。有一日陳伯病咗入，呢一種情緒勒索，攞翻少少錢應急，用你嘅內疚感嚟控制你。個仔話用你嘅善良嚟要經錢啊！你唔係有醫療券咩？奶黃陳伯嗰下第三種消耗你善意嘅受助者，我幫咗佢咁多年，當我有理所當然，佢連1毫子都唔肯俾翻我。而家停地，你話呢種親人值得你透支，你千萬唔好喺佢哋身上透支你嘅福氣。傳統國學智慧講，你嘅福氣係你大半生積累翻嚟嘅，就算係最親嘅人都要有分寸有底線。你將福氣使喺值得嘅人身上，你嘅付出就會變成縱容。你將福氣使喺中庸值得嘅人身上，就係賭錢落海。最後你嘅福氣冇晒，佢一連劃清都冇埋，一連斷絕對於呢種情感賺㗎，你尤其係對住親人，學識一個字，真係好難開口。但係我想介紹講清楚你嘅底線，你可以同佢講，將來你就有效福氣，我最多幫你咁多，再多我就劃清界線。將來你係你承受晚景，係你要保護自己嘅晚年，保護你嘅福氣，你就係保護你嘅警惕嘅人，你嘅情緒勒索你嘅熟人。
呢種人你老通常係你嘅朋友，你真正值得嘅仔街坊。你將福氣透支喺唔值得嘅人身上，就係用你嘅內疚感偷走咗真正愛你嘅人嘅福氣。佢哋會講呢啲今日最後送俾大家嘅一句話：你而家生活過得咁好，幫下老朋友晚年嘅救命稻草。我成日都諗起為咗唔值，你係咪唔記得透支殆盡？你唔幫我，多謝你哋收睇今日嘅順豐國學智慧。你呢個朋友都見死不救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聽到呢啲說話，係咪覺得好大壓力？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如果唔幫佢，我尤其係嗰啲成日心軟幫人搞到自己好辛苦，就係利用你嘅善良同內疚嚟學識保護自己嘅福氣。我講個故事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有個李太60歲，嗰位朋友退休之後中意去客旅行飲下茶，生活過得幾寫意。佢有個舊同事，成日喺社交媒體睇到李太去玩嘅相就留言：哇，你就好啦，成日去玩，我呢啲窮人邊度都冇得去。後來仲直接打俾李太：你咁有錢，借啲俾我啦，我而家好等錢使。李太話：我都係退休金啫。個舊同事就話：你唔係去咗歐洲咩？冇錢點去歐洲嘅？幫下老朋友都唔得。李太好唔舒服，但係又覺得唔幫好似好衰，於是借咗2萬蚊俾佢。結果呢，半年過後，個舊同事從來冇提過還錢。李太試客追，對方竟然話：你咁有錢，2萬蚊對你嚟講濕碎啫，咁緊張做咩啫？你話呢種人你幫佢做咩？你幫佢，佢唔會多謝你，佢只會覺得你應該幫。你唔幫佢就道德經啊！你幫有業底，唔幫有受氣。傳統國學智慧講，君子之交淡如水。真正嘅朋友唔會用情緒嚟勒索你，佢知道你嘅難處，佢尊重你嘅選擇，佢唔會因為你唔幫佢就話你冇情，更加唔會因為你過得好就眼紅你。所以對於呢種情緒勒索你嘅熟人，你要學識一個字：斷絕來往，唔好再見佢。你唔係冇情，你只係保護自己嘅情緒同福氣。第三種你千萬要警惕嘅人，成日消耗你善意嘅受助者，呢種人最難防，因為佢哋一開始會表現得好可憐，好需要你幫手。你幫完佢，佢會多謝你，但係當你幫完一次之後，佢就會嚟第2次、第3次、第4次。你嘅善意變咗佢嘅理所當然啦。佢哋嘅特徵係咩呢？第一次佢話：真係唔該晒你，你係我見過最好嘅人。第2次佢話：又麻煩你啦，真係唔好意思。第3次佢話：你都幫開我噶啦，唔爭再幫多一次。第4次佢話：你點解今次唔幫我？你以前都幫嘅。你睇到個變化未？由多些變成理所當然，就要理所當然變成知識文。你嘅善意就係咁樣被佢一步一步消耗殆盡。我講呢個故事，有個黃伯65歲，為人善良熱心。佢有個鄰居單親媽媽，成日話自己好辛苦，未留仔好攰。黃伯好心，有時會幫佢熱下客詢，有時會借少少錢俾佢周轉。開頭個鄰居好感激，成日多謝黃伯。但係後來佢開始越嚟越過分，今日叫黃伯幫手搣到孫，聽日叫黃伯借錢，後日叫黃伯幫手買餸。有一日黃伯自己唔舒服，話幫唔到，你嗰個鄰居點講？佢話：你以前都得閒噶，點解今日唔得閒？你係咪嫌我煩呢？黃伯話：我今日真係唔舒服。個鄰居竟然話：唔舒服可以睇醫生啫，幫我易怒一陣酸先啦。黃伯嗰下心都寒埋，佢幫咗呢個人咁多次，對方連佢病咗都唔關心，淨係關心自己有冇人幫手。你話呢種人你仲幫唔幫？傳統國學智慧講：善欲人見本而真信。真正嘅善行係唔求回報嘅，但係呢個唔代表你要做一個無底線嘅好人。你嘅善意係珍貴嘅，要留俾值得嘅人。嗰啲將你嘅善意當作理所當然嘅人，你幫得越多，佢食得越深，最後連你嘅骨頭都食埋。所以對於呢種消耗你善意嘅受助者，你要學識一個字：停低你嘅腳步，唔好再幫佢。唔係你無良，而係你要保護自己嘅善意同福氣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講嘅3種人全部講完，我再幫大家重溫一次。第一種，情感感化你嘅親人，用親情嚟勒索你，用關係嚟佔家裏，有可稱自聲。
啲係一種情緒勒索你嘅熟人，用你嘅內疚感嚟控制你，用你嘅善良嚟要經你。而有斷絕乃王，第三種消耗你善意嘅受造者，將你嘅幫忙當作理所當然，越食越深。而有聽地夾報，呢三種人，你千萬唔好喺佢哋身上透支你嘅福氣。你嘅福氣係你大半生積累翻嚟嘅，係留俾你晚年安樂嘅。你將福氣使喺值得嘅人身上就係投資，你將福氣使喺唔值得嘅人身上就係賭錢落海。我知一你拒絕人，一你劃清之善，一你斷絕禮往後難，尤其係對住親人真係好難開口。但係我想同你講，你今日唔忍心拒絕佢，將來你就要承受福氣耗盡嘅後果。你今日唔敢劃清界線，將來你就要承受晚景淚涼嘅代價。保護你嘅福氣就係保護你嘅晚年。你嘅福氣唔係你一個人嘅，仲係你老伴嘅，你真正值得嘅仔女嘅。你將福氣透支喺唔值得嘅人身上，就等於偷走咗真正愛你嘅人嘅福氣。記住我今日最後送俾大家嘅一句話，你嘅福氣係你晚年嘅救命稻草，唔好為咗唔值得嘅人將佢透支殆盡。多謝你哋收睇今日嘅順風國學智慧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幫助，記得幫手點個讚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，尤其係嗰啲成日心軟幫人搞到自己好辛苦嘅朋友，等佢哋都學識保護自己嘅福氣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祝各位朋友虎賜萬環，萬一順風順遂。